大家好，欢迎收睇讯网大行观世。我哋今日请嚟交银国际资产管理董事冯时轩，同我哋分析下国际油价短期嘅走势。Alan 你好。大家好。早前东欧地缘政治局势紧张，刺激纽约期油价格曾经升破$105嘅水平，创咗五个多月以嚟嘅高位。近日当地嘅政局出现舒缓嘅情况，油价由高位回落。短期内政治风险有望减低，加上美国经济数据表现参差，油价持续回落嘅机会有几大呢？其实我谂过去几个礼拜咧，个油价个波动咧，的确系几大下嘅。咁我谂众所周知啦，因为可能系乌克兰嘅情况啦。咁但系除咗呢个政治因素之外咧，美国最近个暴风雪啦，或者是歐洲有些原油港口罷工啊，都是對個油價咧係有個推高的作用嘅。咁至於期油價格咧，就一般嚟講比較波動比較大啲嘅。但是會不會持續回落咧？咁我睇唔到有任何主要因素令到佢可能會持續回落咯，因為始終個地緣政治咧嘅環境而家都係比較複雜。咁所以我諗短期嚟講可能都會比較波動，但係未必會係大幅回落咯嚇。上個星期國際基金持有紐約期油嘅長倉數量增至到係近33萬張，係咪反映機構投資者仍然睇好未來油價嘅表現呢？其實期油長倉咧，咁我諗主要投資者都係機構投資者啦，因為個人啊或者散户啦去炒期油，始終個佔比咧百分比都係比較偏低嘅。咁如果睇翻呢個長倉嘅數量咧，增加30幾萬咧，其實的確係反映到咧機構投資者可能預計到啦，可能係烏克蘭嗰邊個政治風險啊升高咗，所以喺期油方面咧都係揸長咗嘅。咁同其他大宗商品例如黃金啊或者係金屬啊期貨比較咧，其實都係同步上升嘅。咁至於後市點咧，我諗留意翻就係呢啲咁嘅期指嘅持倉其實佢哋可能個增持或者減持嘅速度都幾快下啦。咁所以我諗如果要跟嘅話，都要注意翻。自從今年二月底內地發改委調價政策落實之後，国内油公司上调成品油价格，不过近期的国际油价再升穿$100的水平，油公司的盈利表现会不会再受到压力呢？其实盈利呢就如果油价上升的话呢，普遍来讲是会有个利好的。咁如果睇翻啦，油價其實過去嗰3-6個月都係持續上升嘅。咁加上其實發改委個調整嗰個價格機制咧，其實某程度上係將個價格調整咧個制度市場化咗，即係可能比下游嘅石油企業可能多少少嘅自主度啦，或者個幅度係拉闊咗啦。咁如果睇翻中下游嘅石油公司，其實佢哋個邊際利潤係比較低啲嘅，都係單位數字左右嘅。咁所以如果上游嘅油價係有個比較明顯嘅上升嘅話咧，對下游嘅邊際利潤其實係有幾大嘅影響嘅。咁如果油價持續向上咧，對例如中石化呢啲中下游嘅企業其實係有個利好嘅。咁當然啦，如果睇翻內地個方針，就唔希望即係成品油嘅價格大幅上升嘅，因為始終這個亦都會刺激內地嘅通脹啦。咁所以我哋睇到啊，一般嘅證券商喺過去一個月都係調升了個盈利預測之後咧，亦都我諗要謹慎樂觀咯，因為始終這個對民生嘅都幾大影響嘅嚇。多謝 Alan 嘅分析，我哋聽日再同大家分析投資趨勢。